好，大家好啊！咁咧，今日嚟到今日3月28號啦，咁其實真係琴日我生日嘅後一日啦。咁約咗，其實原本約咗東張西望嗰陣時嗰位Amy 啦，咁一齊去海關總部啦。咁你可以見到啦，嗱，我喺北角嘅海關總部啦。咁原本就約咗話一齊上去做interview， 即係同海關傾個情況嘅。咁但係海關嗰個答覆就話，因為我唔係當時嘅事主啦，咁就唔方便俾我同事主一齊上去個上邊9樓嗰度進行會面咁樣。咁啱啱再打去海關嗰個電話熱線查詢啦，咁個答覆都係差無幾啦，即係話喂。你唔係當時嘅事主，你唔可以去約海關嘅喎，除非你自己開個新 file， 即係你自己攋咗嘢啦，或者係你中咗伏啦，咁你可以去單獨約見海關官員。咁但係海關官員見唔見你呢？又或者係佢會唔會去同你作出開 file 呢？咁我哋控制唔到嘅。咁跟住我啱啱同Amy 喺樓下見嘅時候啦，又遇到另外一單疑似爛尾嘅 case 個案啦，即係有對夫婦咁揾咗樓下啲街坊介紹嘅裝修公司，咁跟住點知又係收咗錢之後俾咗2期60%錢，咁走咗佬啦。跟住嗰個人又話花大陸，而家俾公安扣查，咁跟住就話啲錢又唔方便交俾師傅，即係香港嘅師傅做嘢，咁介紹另外一個師傅，咁另一個師傅上去就話喂，我可以上去不過要收錢，咁即係話由頭到尾嗰個人就袋晒啲錢，袋咗嗰60%錢就花咗上大陸啦，或者係消失咗啦咁樣。咁跟住佢哋就而家就去喺係約咗海關去傾啦。咁但係開唔開到 file， 我估計個情況就比較敏感啲啊，因為以海關嘅一貫作風呢，就係話喂，咁你點樣證明嗰個人係真係唔翻嚟香港呢？又或者係有心走你數呢？咁樣。咁我覺得即係海關就喺呢個不作為、不主動嘅情況下呢，就唔會幫佢開 file 㗎啦。咁除非事主證明得到佢已經係即係有一個實質嘅證明佢離開咗香港唔會翻嚟㗎啦，即係呢世都唔翻嚟，咁我先作出舉報嘅啫。係講到明係呢世都唔翻嚟啊！咁因為佢嗰個人就話佢而家俾大陸嘅公安扣留啦，唔知衰嫖定係衰賭啦嚇。咁係啦，咁海關實際上嘅操作我哋就不便評論啦。咁但係想即係講下個情況啦，即係好多時呢啲 case 咧去到海關，其實點解就食閉唔跟呢？就係因為唔夠足夠嘅資料去講去證明得到對方嘅犯罪動機啊！我哋成日都講犯罪動機呢樣好緊要，即係海關你證明即係個當事人證唔到證明唔到嗰個即係走佬嗰個人嘅犯罪動機嘅話咧，其實係唔可以去開任何 file 嘅。咁無論點樣都好啦，我諗Amy 又好，或者嗰兩位嗰對夫婦都好啦。咁佢哋可能第一次去揾海關時候錄口供呢，都係叫初步調查啦。咁往後可能要更加多實際嘅資料先可以去俾到海關做嘢，或者睇下海關去點去做落去啦。啲嘢就係咁樣啦。